唉，我哋阿 T 哥咧咁啊，因為講呢個機械人嗰度興起，咁就諗住開係第4集。不過咧，我哋阿 Tommy Q 呢個嘉賓主持咧，就因為頂我哋唔順啦，已經唔出聲啦，已經走咗啦。好，咁啊我哋先講之前講15個機械人動畫啊嘛，第16個講咩咧？第16個就講呢個傳說巨神伊迪安。哦，即係喺呢個100米高級舞啊！破之前最大嘅機械人係咪啊？其實唔係㗎，唔係嘅咩？唔係㗎，佢100米高㗎咋。哦，100米仲有大過佢㗎，因為以前都咁即係第17個就係講嗰個。或者好得嘅。好，伊迪安係咩嚟？其實我知道佢好高同埋佢好勁嗰啲人話佢。啊，伊迪安其實係呢個第6古文明嚟嘅遺產科技嘅。啊，好犀利，但係唔知點解佢樣咧係成部好似某套叫高達嘅動畫入邊嘅雜機咁樣嘅。哦。即係成日嗰啲叫吉姆雜機，一樣差唔多其實。淨係睇個頭已經知啦。但係佢可以佢係講個故事都好真實下㗎。佢係咪幾架機合體㗎？3架，3個 pass 合體。都係。因為我睇呢個高達創世呢套漫畫入邊有講過佢。係咪？好晒喎。係後期好似話好唔收得㗎嘛。好唔收得，因為其實講得嗰啲古仔內容咧，太過寫實啦。其實係唔適合嗰時係出動畫睇㗎係。咁但係高達咁成，佢都係食住嗰段時間去啫。都係可能因為有高達呢個冚住嗰暫時，所以佢之後先至再 hit 翻㗎嘛係會。但係其實呢套嘢都有少誇嘅，或者可能會，因為佢個機械人咧係擁住無限大嘅能量嘅會。無限大。係啊，蘊藏住無限大嘅能量嘅係。去到佢嗰啲有啲伊迪安嘅佢自己嘅武器咧係可以射爆星球咁滯輕易嚟。咁天然突破都得啦。咁計翻 size 唔同啊嘛。好。同埋冇得計啊嗰陣時都。明。同埋佢知呢部嘢如果被毀滅嘅話，就宇宙就會大爆炸㗎。就毀滅咗成個宇宙㗎啦會。即係涼宮春日咁樣。死啦！好，我封咪，你繼續講。但係呢套嘢咧，由於佢講個古仔係因為人類嘅戰鬥咧，係不停咁樣去擴展落去啊，所以到最後咧係人類滅絕咗㗎係。佢結局係，所以都唔啱嗰啲嗰個時候啲小朋友睇啊，淨係都係正常嘅都。不過講咗咁多先，因為呢套太過咩，同埋咁都時間太多，驚唔得會。第17個係嘛？係冇錯，第17個嗱就係講啱啱話大過伊迪安嘅機械人啦。係邊個咧？我真係唔知。金巴薩。單飛越巔峰金巴薩。佢最翹住隻手都係佢標記。我最記得嗰一幕就係咧，本身話合體，話最後係咪最後嗰話嚟㗎？入邊其中一個唔係㗎。唔係啊。唔係尾二個話，即係總之係好尾㗎啦。咁啊，係本身有一個女仔係中意另一個男仔嘅。咁然後咧，佢話個男仔就嚟死㗎啦，而佢要光速飛行去戰鬥啊嘛。而佢再推一下咧，佢就光速去食嗰條友死咗。係啊，即係佢個時間嗰度會死翻。係啦，但係我唔明點解喺光速嗰段時間佢應該會咁樣咧？其實我唔明咯，因為光速嘅時候，佢都計算咗嗰個，佢個機械咧入邊有計算標記，你光速嘅時候佢行動嘅時候咧，佢喺度喐過幾多年咁樣嘅。係啊，因為佢現實時間都咁其實佢唔喐佢咪會離開咗光速地方咯。都會㗎。係咯，咁佢應該冇事㗎。佢已經出翻去嘅，點解佢又喺入邊嘅？你唔知啊呢句。唔係，其實佢仲喐緊嘅喎。佢猶豫緊嘅，只不過係。但係爭過一日，佢一日可以去咗咁耐嘅咩？但係其實佢係唔係都會死㗎啦？佢就算佢停嗰度唔喐，佢翻去都會死㗎。所以基本上都冇嘢，但係結果男仔最後都冇事啊，當然。咁跟 Buster 嗱，佢點解會話大過伊迪安？因為佢係用2部100米嘅戰鬥機合埋一齊。係非常之巨大嘅部機械人，同埋咧佢威力性，佢戰鬥性都非常之強，可以隻手指飛彈射出嚟啊，然之後佢可以隻手唔知點放激光啊、擴散咁樣，去毀滅咗成支。係一下係基本上佢一部機係
一擊已經可以毀滅成唔知幾多千隻咁樣嘅，可以話個數量係好誇張嘅都。而且佢對付嗰啲怪物咧，嗰啲叫宇宙怪獸嘅嘢，嗰啲可以侵略地球宇宙怪獸啊，小則嘅咧就去到30-40米，大則嘅咧去到幾多公里啊？去到公里㗎，不過唔記得唔記得細數字喎。其實都好誇張啊！佢啲 size 數字都，同埋啲戰艦都好大，仲大過超種要塞。70幾公里長嘅戰艦。好啦，我哋唔好再係咁講 size 住啊，暫時。我哋講第18部先啦。第18部。機神大戰巨型方程式。喂，真係唔識呢部，真係唔識，靠你自己講啦。真係唔知係咧。係啊。喺呢度咧，係主要佢講話咧個世界咧。係唔知點解一個國家咧會突然間出一個巨神頭像，我唔記得詳細，我唔記得個專有名詞啦。係。總之佢呢個頭像咧係有啲唔知點樣嘅特別能力，佢自己挑選一個協調者同埋一個駕駛員咁樣嘅。係。可以啲人就會將啲巨神頭像跟住加啲科技變成，即係整個身體俾佢，變成一機械人，然之後佢互相戰鬥，跟住最後戰鬥正贏嘅最後嗰個國家咧。即係仲有嗰個巨神頭像嘅國家就統治個世界啊！你係講緊呢個機動武鬥傳？唔同㗎，唔同㗎。你打機戰打得多啊？點解睇到咁多嘢？唔關事咯。咁有咩特別咧？佢入邊？佢呢個最特別嘅就係咧，佢每部機械人都係唔同人設計嘅。即係每一部機械人都會揾一個嗰個叫咩設計機械人嗰啲咁嘅作家設計㗎。同埋每部機械人都有一個 number 做，嚟配合翻佢自己嗰個巨神頭像嘅編號嘅 number 咁樣嘅。例如佢曾經有個主角揸嗰部機叫衰咗之男10式，佢係個巨神頭像係負責嗰啲叫海格力斯啊，好似話係，即係希臘神話入邊其中一個神。大力神啫嘛。係啦，而佢有啲好特別嘅能力，可以偷睇其他嘅國家嘅嘢嘅，即係佢睇到其他巨神頭像嘅戰鬥嘅時候，佢自己資料咁樣嘅。佢本身咧，佢嗰啲古仔咧，佢都用翻嗰個地方語言㗎。但係如果經由佢哋嗰個用嗰個系統去睇人哋嘅時候咧，佢會自動幫你翻譯成日文咯。但係如果佢哋唔係嗰個情況下嘅話，佢哋都係聽緊嗰啲英文咁樣㗎。即係始終都係日文主導呢個世界。都係咁講，但係佢係話係用呢個去解釋佢點解用日文主導咯。明白晒。係啦，呢套嘢都幾特別㗎都，我都幾好睇都算。好，最後2部睇下你講唔講得到啦。第19部，叛逆的魯魯修。魯魯修，即係個好賤格嘅王子啊，報復嘅王子啊。真啊嘛。死啊你！係啊，唔記得咗呢個 T 咧係好憎呢個 Sid 嘅Gundam Sid 嘅，所以佢聽到我講就癲。好啦，我哋就講咗時間，因為唔好多都簡單啲，因為佢有所謂啫，之前講17-8分鐘啦。唔同咁樣，我唔想講咁多又。好啦，你繼續講啦。好啦，咁啦，叛逆的魯魯修咧，其實係講一個王子去主要點樣去用佢突然其來得到能力叫 Gears， 可以控制人嘅佢。呢個能力去點去做呢個復仇大計，去報復翻呢個國家，去自己嘅祖國嘅。好啦，由於時間咧其實都過好多啦，咁我哋直接開第20部算啦，費啲觀眾聽到厭啊。好啦，第20部咧就係呢個超級機械人大戰 OG 嘅動畫版。哇！機戰簡直係呢個我嘅最愛，冇錯。冇錯啦。就係因為呢個曾經都我一直好迷住嘅，咁但係因為佢咧曾經係出過一個超級機械人大戰嘅遊戲，佢而家主要咧係用翻佢以前歷屆嘅主角機去打嘅，咁佢都直頭出埋自己嘅動畫添啦，所以都好介紹。但係咧，我淨係記得咧最勁嗰個機械人咧係最樣衰嘅，眼鏡真係標誌噶嘛。哦，係啊，因為話晒都係佢個主創嘅標誌啊嘛。即係嗰啲叫黑 sell 機械人可以話。其實佢係攞高達嗰個頭嗰隻眼啫。係嘛？不過我覺得其實最勁都係一個，其中有一個我特別中意機械人一定要介紹下嘅。呢個機械人係一個德國人駕駛嘅，
但係佢係一個貫徹住武士道嘅男人。呢個機械叫大職家嗰啲，我會叫佢行開。如果講武士嚟講嘅話，嗰個叫大職家，部機叫佢揸住一把液態金屬嘅叫斬攬刀嘅武器。呢把刀可以本身上斬分筋軍，下斬殘神。佢本來可以變大成一把大約50米長嘅大型刀。係基本上咧，只要佢一揮嘅時候咧，其實乜嘢都被破壞到嘅，可以即係好似其實你淨係唔係睇動畫，你打機嘅時候都係嘅。你見到佢成隻 game 功力最高就係佢噶啦。唔係天上天下一擊必殺炮咩？其實應該係斬到最勁嘅。計上嚟講嘅話，因為我已經玩勻晒咁多轉啦，我點會唔清楚咧？咁又係，係咪先？而且佢個將軍形態咧，亦都深入我心嘅。最重要就係一定要計埋配合佢嗰部被稱之為龍捲嘅機械人啦。應該個駕駛員叫做龍捲嘅，個實名我唔記得咗，因為佢變形做隻馬去俾佢騎住嘅，俾個機械人騎住咁樣，合體成一個叫呢個人馬一體形態，即係基本上就好似一個日本古代大將軍咁樣嘅，形係真係會係非常之有型嘅。聽你咁講都覺得係。但係咧，如果真係要認知嘅話，真係要可能玩喺石遊戲啊，或者睇下先可以解釋得到俾你聽，因為其實都好詳盡下。好，就咁講咁多先啦，都收分幾咯。好啦，下次有機會再見啦，拜拜。我以為阿 Tommy Coulson 添，終於完啦咁樣。佢唔喺度啊。好啦，拜拜。拜。